啟德飛步跑正式啟動，香港主場 Racing the Game。We want you to really have a great time. So feel proud about this beautiful precinct that belongs to you, and we hope you enjoy and have a great time on the first Kai-Tak Run. 我哋有自己一個咁靚嘅運動場啦，俾佢哋喺度比賽啦，喺度練習啦。咁確實咧，對於我哋香港嗰個體育發展啦，同學嘅身心健康係非常重要。我會好希望咧，大家可以多啲嚟到啟德體育園一齊同我哋飛步跑。我亦都好希望咧，透過我哋體育園呢一個新地標咧，讓到世界各地嘅朋友咧都嚟香港參加我哋嘅盛事。Let's go！成個賽道都非常之好啦，不論係運動場嘅地啊，或者其實沿路可能上斜路嘅磚地啊，各方面嘅設施，路面情況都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平坦，亦都非常之適合輪椅嘅朋友。呢度個 location 咧喺個中心位置，其實非常之方便嘅，係啊。咁然之後我哋今日跑嘅時候咧，會上嗰條隧道啊，望翻出邊嘅時候係好開揚嘅，成個地理嘅位置啊，同埋個環境啊都非常之優美㗎。